候鳥電台，說了再見，就會再見。每週場外專訪，場內回憶，為放學手足搜羅實用資訊。候鳥 Patreon 獨家放送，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， 仲要 share 埋俾朋友喎。大家好，我係候鳥電台嘅主持阿泰。今集請嚟嘅嘉賓係劉永康嘅女朋友 Amelia， 同佢傾下點可以咁有恆心，日日去荔枝角，同埋探討下一啲兩性關係。留下來的人。第一個問題想問你就係、你係好恆心咁去探你個男朋友，包括可能你唔知道，我第一次同你第一次對話呢，睇荔枝角，唔係喺法庭。我係同你交換張飛。哦，喺法庭。你記得啦嘛？ Thank 記唔 you。記得我叫你交換張飛？感謝。交換張飛嗰次，你特登去聽所有嘢嘅就係、你將自己嘅工作嘅時間，首先一定擺喺阿劉永康嗰度。你認唔認同我咁講？係㗎，其實係如果日日去探啊，同埋去法庭啊，處理佢嘅嘢咧，其實係將自己擺埋咗一邊先㗎。某程度上，因為你生活所有嘅行程都係要就住佢探監嘅呢個時間咯。你一定唔可以朝頭早有嘢咯，唔可以一啲譬如啦，當同朋友去 camp 咁樣過夜嘅，第二日都係要去探㗎，或者即係第二日唔會可以3日2夜咯。一定只能2日1夜咯，即係咁樣咯。第二朝早一早冇錯，成個行行程係會因為要每日去探佢同埋去法庭，而會你成個生活有所改變咯。同埋譬如好多人講話移民定唔移民嗰啲咁嘅嘢，雖然我本身就冇話特別想移民，因為我都頗為中意香港呢個地方，雖然改變咗好多嘢啦。咁但係其實移唔移民、走唔走、去唔去旅行呢一啲嘅決定，都會因為我覺得要喺度睇住佢啦，而會影響到我好多嘅抉擇咯，咁所以係㗎，係影響咗㗎。其實你所講嘅睇住佢咧，其實呢個我又你其實有啲顛覆咗好多我嘅諗法，因為同你做訪問之前，我先去睇你嘅 Facebook 啦，你竟然將劉永康變成一個養子啊，係啊嘛，咁我又係，我覺得我係咁樣睇咯，某程度上可以係咯，一個養子咯，因為即係喺佢身上面都用咗好多時間啊，同埋用咗好多金錢啊咁樣，咁所以係某程度上係養子嚟㗎。同埋好似佢去 boarding school 咯，即係去咗外國讀書，跟住我俾學費，照顧佢情緒，佢有啲咩需要又課下金或者幫佢安排咁樣咯。咁所以係可以係一個養子㗎，某程度上。人哋個養母，我想問下你。係。通常咧，供書教學。係啊，供書教學㗎。第一時間希望有冇諗過有咩回報？即係我阿媽當日供我嘅時候。梗係冇啦，點會要回報㗎？因為點講咧？即係唔好話咩點講咧？我做呢一樣嘢唔係因為我想要有某一個結果啊嘛。我唔係話因為想佢將來孝順我，或者想佢將來有啲要對我點，而係我只係想佢而家呢段時間過得好啊嘛。過得好啲，即係因為佢坐監啊嘛，唔會好啦，係啊，唔會好啦。我呢個來人我嗰個重點係我想而家有一個人喺我嘅角度，佢係承受緊一個不公義嘅事情或者冤獄咁樣啦。我想呢個人喺我能夠能力範圍內令佢可以過得好啲，呢個係我嘅目標，而唔係我嘅目標係要我將來得到啲乜嘢。因為如果我咁諗嘅話，我不如唔好同佢一齊，即係我唔好理佢啦。我揾到第二個，我咪更加幸福啦。使乜搞咁多嘢？即係使乜係一定要佢啫？即係唔係話呢個世界冇愛情？但係其實你同好多人都可以發展出愛情出嚟㗎。尤其是我係一個好肯付出嘅人，其實大班人都可以同我發展到愛情啦，唔使要劉永康啦，係咪？任何人都好多人都得㗎，即係唔係任何人都得，好多人都得咯。但係即係我對佢做呢啲嘢，對於我嚟講係好理所當然。係因為咁去面對呢啲嘢啊嘛，咁啱嗰個時空，我哋係有個即係我當佢好似家人或者感情上係有好有感情好關係，愛大家咁樣，咁我就會做呢啲嘢㗎啦，而去令佢更加唔好太過唔好即係點講100分嘅痛苦變成50分嘅痛苦咯，希望佢可以咁樣咯。
大家觀眾唔好覺得而家我哋講到好似好悶或者，其實喺對我嚟講呢刻都係俾一啲平常問嘅問題，因為佢入咗去啦，佢當初就嚟228啦，4週年，係咯係咯。都係被捕嘅時候，你個心情係點㗎？當初啊，其實係好難以置信㗎，因為覺得好荒謬㗎嘛，覺得你真係話嚇咁樣咯，即係初選舉都犯法咁樣咯。咁其實我有時面對呢個世界咧，我好中意咧，即係唔係好中意嘅，我有個傾向啦，應該係話去將佢變成咗一個好抽離咁樣去睇。即係當時我個心情係覺得哇，好鬼滑稽咯，黑色幽默咯，即係咁都得，竟然荒謬到呢個地步。咁反而係覺得有少少好笑咯，即係當時個心情啊。咁因為咧，點解可能我有一個分析嘅就係點解我會咁抽離咧？可能因為我好受佢影響啊，我好切身啊，我日日要處理佢啊，身邊嘅人咁樣去受到呢啲嘢啊，我幫佢打點所有嘢。如果我唔抽離啲咧，我日日如果我掛住傷春悲秋啊咩啊嗰啲咧，太嬲啊喊啊，咁我會未必撐到落去㗎，可能嗰個精神或者情緒上。所以我當時一直都係好似有啲好抽離啊咩啊咁樣咯，嗰個精神狀態即係唔會話太過傷春悲秋啊咁樣咯。咁當然傷心嘅時候係會有啦，會有自己匿埋喊啊咩啊咁樣嗰啲啦。咁會覺得迷惘嘅時候會有啦，覺得好攰嘅時候會有啦。即係日日去處理佢啲嘢，尤其是當時可能仲有好多傳媒記者。即係蘋果啊嗰啲完全仲未收檔噶嘛嗰陣時，咁可能好多記者都好關注呢件事，咁都好合理，因為係一個好破格嘅一件事啦。對於當年嘅香港嚟講，好你話唔話荒謬就是見仁見智啦，睇下你咩立場啦嚇。咁即係一個好出奇嘅一件事啦。咁好多人我哋要同佢處理呢啲嘢，可能幫佢代言啊，有時甚至佢裡面有啲口信，我出嚟每日同蘋果嗰啲記者去講佢裡面嘅情況，好多人關心佢哋。咁我係做咗一個照顧者同埋可能代言人嘅角色咁樣咯。咁變咗當時係攰㗎，會攰㗎，會攰，會有傷心嘅時候，但係我主要擺出嚟個樣都係可能係輕鬆啲為主咯，或者係一個用黑色幽默去睇呢個世界。因為如果我唔咁樣做咧，我個人會好辛苦咯。我日日喊咁，我唔使做嘢㗎啦，係咯。我明你，我全理解你嗰個睇法啦。當時嗰個情況，但係背後，因為你都唔會係好粒水啦，我哋即係唔係好驚咁，唔係好呢個問題，即係你出嚟都好去表達翻，或者佢裏邊嘅情況所有嘢，有冇權力人士成日揾你傾偈？你話咧？因為我面對嗰一個你話咧？我面對嗰一個咧就係經常咧就係佢揾佢嘅時候已經講嘅就係話，佢可以輕鬆到會比你更加輕鬆嘅就係話，我唔開名啦嗰個就會話，你做咩成日揾我啫？你係咪想溝我啫？我唔做二奶㗎，你係咪冇老婆㗎咁樣？真係㗎，佢真係咁樣同啲國安去講，因為佢比你可能係更加盡，就係佢會覺得就係話我都冇犯事，我都冇犯事啊。咁所以你其實我做啲咩講啲咩係有一定嘅壓力㗎，即係你話從一啲權力嘅機構或者即係有權力嘅機構啦，唔講邊啲啦。咁我係有㗎，咁但係點啫？咁咪繼續咯，或者自己調整下咯。即係自己顧住自己嗰個狀態先咯。如果我講得，我就係會覺得自己係承受到咯。其實我講真，我同你冇完全認識嘅話，我覺得我第一次見你嘅時候，都可能係喺法庭咁樣去，或者有啲人講想訪問你，但係我真係唔知咩切入點啊！之前因為完全唔知嘅因為我之前喺大紀元做嘅時候想去訪問你，但係我話我真係唔知點切入點喎，因為其實你都係探監放監咁樣，但係傾下偈啊，冇所謂啊。但係喺而家嘅問題就係話，今日我哋呢個節目就係講啲在囚者家屬嘅心態啦。咁你俾我感覺就係話你冇將一啲恐懼帶出嚟俾大家。因為我唔係想話女神級咁形容你，而係因為我見過好多人咧出嚟咧就話，哎呀警察又揾我啊，公安又揾我，或者6點鐘嘅敲門又去差館啊咁。
咁耐以來我諗你即係頭先問個問題，你估有冇揾？你係唔會特登去講話，我今朝又要去見完啦，或者有電話揾過我，你冇呢一啲嘢。我講完咪更加多後果咯。唔係我點會講啫？我講完係更加多後果㗎嘛，會。有時有人係想你哋，或者佢想你去講。散播呢個恐懼。係啊。咪即係你諗下嗱，假如我做咗一啲即係譬如有啲人啦，未必中意我講好多嘢。咁因此咧，佢就對我施加壓力。我將佢呢個施加壓力，我又走去公開咁樣講，咁咪又再施加更多壓力。即係所以同埋，我覺得我可能會暗示或者咩，但係我唔會 focus 喺呢個位咯。我覺得都唔係一啲好，即係我自己唔 prefer 咯。同埋可能我個人係一個咧，我自己內在本身啊個人咧係有啲好勝心比較強嘅人嚟嘅，即係我係嗰啲唔係好想認衰或者認輸啊。即係或者我寫完嘢你串我，你串我，你都睬你有味嗰啲啦。我係唔中意 show 嗰啲軟弱一面嗰啲人嚟嘅，即係我會同你講我會匿埋喊，但係我唔會喊俾你睇咯。即係嗰喺鏡頭前我忍唔住喊，我即刻笠住我唔俾你睇嘅，即係會咁樣咯。即係我係咁樣，係一個比較好強或者好勝嘅人，咁所以我唔會喺度講呢啲嘢咯，即係譬如之前咧好搞笑，一開頭佢哋咪4日3夜嗰個馬拉松審訊嘅，跟住咧我出去講嗰啲嘢啊嘛，即係話佢哋咩政府想佢哋社會性死亡啊嘛，跟住咧有啲可能係親中嘅立場嘅報章啊或者 content farm 嗰啲咧就喺度話我咩眼濕濕博同情咁樣，我心諗我最唔會做就係博同情。我冇眼濕濕咯，只不過好夜，會有啲燈打落嚟，人哋天生隻眼水汪汪啫，我絕對冇喊咯。絕對唔會，我 even 喊，我唔會喊俾你睇咯，冇可能咯，我唔會 show 軟弱一面咯，即係唔係話，即係如果調翻轉咧，我成日講嗰啲性別議題噶嘛，有一個字咧叫 toxic masculinity，即係有毒嘅男子氣概，就係成日講呢啲男人咧就俾人逼到唔能夠表達情感啊，唔能夠表達軟弱，我就係嗰啲有 toxic masculinity 嘅人咯，即係我就係嗰啲係啦，即係我反而我作為一個女性，我係會咁樣，即係我希望同你討論一路都係呢種 mood 咯，咁啊傾偈咁樣，因為其實咧我又即係喺呢個裏邊問題裏邊咧，好多人就會將個問題擺就係話你一路講劉永康你養子，但係我想問，如果呢個世界其實冇如果嘅。你哋其實而家都已經係8年9年咁樣啦，咁未被捕之前，未被捕之前都5年啦。係啊。如果冇被捕嘅時候，當年我唔好講話你哋已經係咪同居咗嘅，有係咪其實已經係 ready 或者分手㗎啦？已經 ready 去分手㗎啦！如果唔係香港政府咧，我分咗手㗎啦。係咯，有冇人問過你嘅嘢？有，其實我成日都講啊，我不嬲喺同佢，即係我又唔會話將呢個作為一個 focus 去講我同佢嘅關係，因為我覺得我點講，我為佢所謂為佢去做嘅呢啲嘢啦，佢坐咗監之後，我唔係因為佢咯，而係因為件事。加上佢啦，即係我本身咁啱係同佢呢個關係，然後加上一件事，實在我太過睇唔過眼，去咁樣。咁我當然同佢都有好深厚嘅感情啊，或者咩，係啦。但係唔係話因為佢係一個好好嘅男朋友，或者我哋感情哇真係深厚到咁樣，我就要咁樣付出嚟，然後將來又結婚啊，lovey dovey 啊，happily ever after，唔係因為咁樣咯。咁你 before 其實個狀況係點咧？其實咪就係一路都係半分手狀態咯。即係其實唔係好穩定㗎咋，雖然一齊咗好耐，咁但係冇嘢。其實好多情侶都係咁㗎啦。正常啊。又唔會話至於話我好鬼特別啊！我哋又唔係一齊。因為你根本唔係一個小鳥依人嘅人嚟㗎嘛，同你傾偈耐我都知道。唔係㗎喎，我好小鳥依人，我對住你梗係唔係小鳥依人啦。即係但係你個樣，你話你好我對外係，但係點解我同佢分結都分唔到手？咪因為其實我感情上咧。都未必好知自己想點㗎，即係有時都好軟，有啲位好軟弱啊，又成日原諒佢做錯嘢，又原諒佢，又咩，即係會咁樣㗎。因為又分手又分唔到，佢又求我又我又同翻佢一齊，即係會咁樣咯。其實我之前成日都係想同佢分手㗎啦，咁都係唯獨是係佢咁樣坐監，我就覺得唔可以分咯。唔可以呢個刻，唔可以呢刻，係啊，因為其實我估唔到呢一刻而維持咁鬼耐啫。其實係異數嚟㗎。係㗎，因為我喺10幾個月裏邊坐監嘅時候，裏邊見咗唔少係因為坐監嘅人，因為我喺東頭坐咧就好多都係2年到或者2年幾嘅暴動，10個裏邊有7、8個係維係唔到。我係因為坐監所以覺得唔可以分咯。
但係佢調翻轉就係因為坐監而出邊好多嘢誘惑啦，或者好多狗公，我哋唔知啦。我真係要咁樣形容咗，出邊太多狗公，明知你男朋友坐緊監或者所有嘅嘢。咪好多相啊！小喇叭嚟講呢個嘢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呢個就係我想跳開劉永康之後，我就會同你討論兩性關係呢樣嘢。但係劉永康而家你覺得嗱，即將就嚟出嚟啦。咩啊？邊度係啊？啊，唔係佢耐啲，佢耐啲。佢起碼2028咯，最早啊。佢佢係兩單㗎嘛。係喎，佢兩單搭埋㗎。佢唔係，因為我見到另一個就係寫啦，我突然間5月㗎，有啲5月，有啲4月。有5月。佢起碼2028。我徐子健就我嘅同事。佢就嚟出嚟，我都好驚。我同事我就係想問呢個問題。如果咁當然啦，佢2028啦，即係唔使諗住，係啦。唔使諗住呢個問題啦。你仲可以繼續做你嘅食家啦。係咪？可以。衰衰地咁講啦嚇。嗰個問題就係話未到呢個問題咧，咁我問你都冇用啦，你唔使點諗啦，因為講真聽到頭先你哋嘅關係，咁但係佢喺裏邊，你覺得佢期望啲咩？我覺得佢都冇乜話期唔期望嘅喎，因為我哋其實個溝通係好坦誠，同埋係好即係好全面。咁而家呢一刻咧，其實佢都冇話咩期望唔期望，即係佢梗係會去期望出到佢話啊嘛，要用一世報答我啊嘛，我話唔使喎。你嗰啲報答都唔知係乜鬼嘢嚟嘅，即係佢報答咪調翻轉，都係我變咗我報答佢咯，即係佢報答我就係同我一齊，跟住我又繼續。佢以身相許你啫。係啦，佢以身相許，我使乜你以身相許？我唔想佢以身相許我㗎嘛，有冇諗過咧？即係佢話佢會以身相許，但係我唔使㗎嘛，我唔需要㗎嘛。或者當時喺幾年前，你可能你都唔需要，我唔使以身相許。當年已經係不嬲有分有成，面臨呢個關係。其實咁多年點解？即係點解愛情長跑，其實就係因為跑極都唔覺得係適合咯，但係又好想繼續跑咯，但係又唔係話好適合。都咁耐啦，咁啊，做生不如做熟啦，咁係啦，有少少係咁樣咯。咁但係即係我會覺得佢有咩 expectation？咁佢可能想以身相許啊，或者咩報答我嗰啲，我話唔使喎，你有冇閘住喎？即係你所謂以身相許啊，其實對我都唔知係好定衰，根本係對佢係益咗佢，根本係。呢個我唔評論啦。即係我咁講啦。作為男性，我梗係企少少喺佢嗰邊㗎啦。係啦。咁但係我自己會覺得一樣嘢就係話，你對呢個今日啊，譬如劉永康呢一 part，你而家佢變咗1個月探得2次，再加探2次，你係咪用晒呢4次㗎啦？已經，你即係一定會。總之我探到嘅我都會探咯。你真係會用晒㗎啦，即係依然都係咁講嘅，就係話而家最多43嘢嘅啫，係嘛？去露營啊，而家好啲啦，可以去個泰國一轉4日啦，玩下啦，最多日本啊咁樣啦，咁樣去做。咁但係我想知一個問題就係話，因為而家我講得衰啲入肉啲啦，因為 Amelia 嚟到咧好多人都想同佢探討佢對呢個兩性關係嘅睇法，因為頭先講啦，你對劉永康呢樣嘢發生嘅已經係因為坐監先繼續，而你有你自己睇法，甚至有人提供文章俾我睇就係你出邊已經有男朋友。你可以咁樣講咯，其實一早已經有㗎啦。就算未坐監，你已經開始。唔係未坐監就梗係唔係啦，未坐監佢有。佢出軌。佢成日出㗎啦。咁撲街㗎，原來。係，咁點啫？咁其實。冇咩，即係點講？咁點解我仲同佢一齊啊？咁我個腦有問題咯，我會歸咎。你唔捨得咯？係啦，咁咪唔捨得都係一個問題嚟㗎嘛。你唔捨得啫嘛，完全就係。即係個腦。你未試過？咁佢又唔捨得，我又唔捨得咯，咁都會㗎。即係佢唔係唔捨得嘅，佢嗰啲係咩？佢想乜都要咯。咁但係我又覺得。點解我唔係講咁多佢嗰啲咁嘅衰嘢咧？因為我覺得唔係重點啊嘛。點解我要講呢啲嘢？同埋亦都其實我都唔想喺呢度去變成嗰個。唔係要講佢衰啊嘛。即係佢感情上對我有啲咩缺失，唔係重點咯。唔知嘅，其實你問我，就算今日咁講，就算你即係今日喺香港社會，即係我都唔係一個保守或者係點睇嘅人，就係話。分鐘佢出翻嚟，佢今日話以身相許，聽日佢已經翻嚟嘅時候，佢可能已經係第一時間，佢諗住個英國或者咩，冇人知嘅，呢個冇人知嘅，未發生嘅冇人知。同埋我覺得感情嗰啲嘢咧，喺我嘅角度係會，即係對我嚟講，因為我即係對點講，對第一人即係當事人係啦，對當事人嚟講係有對錯咯，即係你同我一齊嘅時候，你出軌係有對錯，但係其實其他人係唔係可以評論到呢件事嘅咯。
咁梗係啦。即係點解佢出軌咧？會唔會係我哋兩個其實好唔夾咧？或者咩你又可能做一啲嘢令到佢，即係我覺得我或者冇啦。某方面其實我覺得我都頗為完美嘅啫，俾佢去摧殘咁樣啦。但係呢個我角度啫嘛，係咪？我哋兩個啲嘢其實冇人可以講得清嘅，所以我點講？我講佢以前幾咁衰，咁點啊？你哋一齊鬧佢，一齊話佢乜乜乜咁，對我有咩好處咧？對佢有咩好處？對社會有咩好處？其實冇好處喎，派花生嘅啫喎。你變咗五索咯。而家個社會嘅問題咯。五如果有一索日你出嚟講嘅就係人哋會當食花生咁睇，其實係啦，河馬咁樣去講。係啊，即係咁我點啊？咁我唔即係所以我就係話呢啲嘢其實外人係唔係能夠評論咯？就算我角度我可以咁，但係咁點啊？我又唔係想你哋咩企我嗰邊定點？我又唔使你哋俾個公道我嘅。我自己知㗎嘛，自己呢啲事情公唔公道？你眯埋喊一件事係嘛？係啦，我眯埋喊一件事啊，就唔俾你睇。係啦，即係我自己知邊個對唔對得我住嗰啲，我知㗎，或者我係光唔光明磊落嗰啲，得其他人點講其實係唔關我事咯。咁所以我有時我唔會係 focus 話，喂，我成日就講佢我哋以前去坐監之前，佢對我幾衰啊，佢啲態度幾咁差，佢成日出去點啊嗰啲。我唔會講呢啲嘢咯，因為有咩唔關事噶嘛呢啲嘢。亦都唔係重點，我做乜要講呢啲啊？等人哋食花生啊，係啊，佢好衰啊，賤男啊，哇咁跟住點啊？除非咧，你就係會有一樣嘢就好，其實都唔係你仆街啊！你要已經揾咗另一個嘅時候，你就會唔探佢成人話你嘅時候，就係你可能會話翻呢啲，其實佢都唔係對我一個冇嘅人，可能嗰刻你會未必咯，但係其實我都唔會咯，我都唔會去造就到呢件事發生咯。因為所以你明明就係我頭先問你嘅時候就出，其實係我記錯。當2028嘅時候，而家講乜都冇用，講乜都冇用㗎。你點知可能佢死咗咧？佢有咁虧，唔係即係唔出奇，可能我死咗咧，係咪？你明唔明啊？我唔評論，係咪啊？可能即係你，我覺得點解要諗咁多？即係點講咧？我覺得好多人咧有一個嘅一個永遠活喺將來嘅一個諗法啊！即係好似我同阿劉永康咁樣，我哋將來就係要咁樣啦。你如果將來唔係咁咧，你而家咁樣咧都係嘥氣啊！或者活喺過去咯？點解唔可以活喺當下咧？我當下呢一刻我就係覺得我要做一個我認為即係點講？我認為對得住我自己嘅事咯，就係我去支援佢咯。你支援咁就係已經係我完全係即係我應該要做嘅嘢咯。其實 even 佢坐監之後或者坐監之前，我同佢分手都係冇對錯㗎，唔可以分手嘅咩？一定要一齊咗，一定要一齊，一輩子，就下輩子又要一齊，永遠一齊，唔係㗎嘛，冇對錯㗎。其實感情嗰啲嘢，其他嗰啲第三者講嗰啲嘢，係嗰啲人佢想食花生，個腦未開發得太多，因為佢哋覺得自己有資格去完全評論咯。或者佢諗得太多嘢，佢根本諗得太多冇人感情世界裏面得兩個人，冇其他人可以去評論，除非你係第三者，你影響到人哋嘅老婆或者乜另一件事。當然但係如果你兩個人嘅，你有好多嘢係有對錯，譬如你話咩打人啊，即係嗰啲咁會有咯，有少少對錯咯。咁但係你都會諗點解？即係譬如我當佢係有家暴，唔係話佢有啊，我當佢有唔好話佢啦，但係又變咗另一個故事出嚟。即係版本唔同晒。係啦，當阿 A 打阿 B，阿 B 仍然繼續一齊咁先算啦。咁點解佢哋仲會繼續一齊？呢個故事好難説得清㗎，好難話一定係邊個嘅當然打人係唔啱啦，但係成個過程嘅感情關係嗰個關，或者佢真係被情緒勒索咗好耐，冇人知嘅。係啦，俾人情緒勒索咗好耐啊，或者一方面其實可能一個係 manipulator， 一個俾人 manipulate 咗，即係點都好啦。其實你兩個人你自己知咪得咯。我覺得人哋好多人好似睇唔到嘅嘢就係。其實感情係唔到外人去評論都無分對錯咯，其實。咁除非我答出嚟想你評下，咁你食下花生，咁你食咯。咪就係變咗五索咯。但係只能夠係食花生嘅 level 咯，你要明白你食花生咯，唔係真係講緊啲咩好重要嘅嘢咯。係啊。呢個係好重要嘅問題，就係話咧，嗱而家呢一刻咧就已經係我即係阿康嗰啲咧，就係老實講，即係我已經講嘅就係話，其實你探監所有心態，我已經覺得你已經好明白講晒啦。反而我想大家或者用一個講得衰啲，唔係食花生，我想了解一下一樣嘢，就係話
現代女性嘅心態啦，即係可以咁講啦。喺呢首先度所有呢個而家活着嘅女性都係現代女性，係啊，包括唔係淨係你係其中之一個唔係淨係啦。我咯。你其中之一個咧，譬如我見過你所面對就可能你因為一個政治人物嘅女朋友，結果你就連一啲大公民會都會打壓你啊，電子雞啊，咩唔係所有嘅。我本身 before 呢個身份出嚟之前已經俾人打壓㗎啦，其實我都有啲都唔係因為佢，我本身都出名過佢啦。以前我都咁講，你問我係啊好似嗱，我好似好白咁講就係，我做緊即係啱做緊新聞嘅時候，都會因為將你賴咗 Miss 潘事件啊，所有嘢，所以當時我冇乜反應㗎。我當時你有反應都唔緊要㗎。我唔係冇所謂我當時我講個反應就係話，我會第一時間代入咗去，咦都係壞女人嚟㗎，點喎。其實由劉永康事件，可能我唔知係咪劉永康，唔係話幫你洗白，而係會覺得你就係唔係啊，有情有義咁日日去探，咁我又唔覺得係點喎咁樣。甚至乎喺監裏邊，我見過有女性特登買上嚟去支持佢嘅朋友食私飯啦，咁所以就類似一個公認啦。咁你自己我想問嘅就係，你對感情世界嘅睇法？好多時候而家我自己啊，我唔係好慣嘅，好多人對個嘴邊就係掛住原生家庭，原生家庭。其實呢個名詞喺以前我僆仔嘅時候，好似你年紀時候冇㗎。而家好多人咧就諗一個好有學名嘅，又出嚟擺出嚟。你自己點樣睇？你譬如你對呢個感情世界嘅睇法，或者今日你對性嘅態度係咪原生家庭？係咪我原生家庭留落嚟？你留落嚟影響到？我覺得有機會係有嘅，譬如咧，即係我阿媽都係嗰啲對人不離不棄嗰啲人嚟嘅，咁所以有機會我因為咁樣而搞到我都咁迂腐咯。你用迂腐嚟用？都幾迂腐㗎。其實呢個人如果站在一個自私或者站在一個感情，即係點講啊，經營感情嘅角度或者一個世俗嘅角度，其實係唔值得咁樣㗎，唔應該咁樣㗎。其實如果你係覺得女人嘅青春好寶貴啊，我哋將要為值得嘅男人去付出啊，要咩？其實佢完全唔值得㗎，即係咁講。同埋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唔值得㗎，其實應該要一早掉低佢㗎。我只係咁講啦。我琴日有一本書，我睇咗一本書咧，就係話對自己好咧，和誰結婚都冇所謂。都唔係㗎，你對自己好咧，你就唔會同一個衰人結婚咯。即係佢你對自己好，你唔會揀咗個衰人咯。咁但係有啲人係真係，我唔能夠話佢本身係衰，只能夠話我同佢嘅 interaction 之下，佢會變成一個對我唔好嘅人咯。你縱壞咗佢咯，或者有機會係咯。呢個所以咪就話有機會係㗎，會縱你對自己好壞啊？就唔會縱壞佢咯。你就會因為可能係㗎，可能就係咁咯。或者可能有時候係入世未深，唔識得應對呢啲嘢咯。即係譬如你佢逼你當啦，逼你請佢食飯。你又唔係好想，因為我以前可能補習啊咩嗰啲都已經冇乜錢㗎啦，成日好辛苦咁樣先揾得嗰幾百蚊啊。佢又逼你要請佢食嘢啊，咁又唔肯俾錢啊嗰啲，你唔肯俾咧，佢就喺條街度冚頭埋牆咁樣。咁細個點識應對啫？呢啲嘢你面對過呢啲咁嘅男朋友咯？唔講邊個啦，即係如果面對咁嘅，你點識應對啫？你佢喺條街度咁樣發晒癲咁樣，要你逼你去俾課金俾佢啊，俾錢佢啊。去食佢個壽司啊咁樣，咁你點啊？我唔識㗎嘛，細個唔會識。咁你依然都有要請佢食，食啦咁樣。唔係唔會咁樣㗎，咪其實係當時唔識點應對，因為由細到大身邊嘅人都係非常之合理㗎嘛。咁你當你遇到一個人係好識得去操弄啊 manipulate 啦，唔知中文叫咩咧？中文 manipulate 中文係咩咧？即係好識得操控、操縱，或者好會勒索。咁樣嘅人，你唔識去處理咯，咁你咪會喺一啲好有毒嘅關係裡面咯。咁我又會唔會話喺你潛在咗喺呢啲關係裡面，就一定係對方係衰咧？咁喺我角度，對方梗係衰啦。但係如果你從一個分析關係嘅角度嚟講，其實你哋兩個嘅 dynamics 係屬於你兩個咯，唔使一定要有一個好或者壞嘅 judgment 去擺落去咯，只係你哋兩個咁啱嘅 chemistry 就係會變咗咁咯。我而家係會咁睇咯，唔去擺一個價值判斷喺度。係失望咗啊？淨係點解會咁？咩失望？係對男人失望咗啊？唔係失望，淨係對自己好啦，開始識得。可能係會更加嘗試去面對自己一啲嘅缺點，即係包括我原來係會太軟弱嘅。
我原來太好人嘅，太好心嘅，我有時係會係咁。太易俾人呃蝦條。係啦，嗰啲嘅，唔係呃蝦條，俾人呃咯。嗯。俾人呃咯，太俾人呃，跟住就可能係咯，會咁樣咯。嗱，呢個情況就係我想講就係話，我點解話你會行得好快就係話，大家以為你好會為劉永康啊，或者見到你嘅做法所有時候，而你一篇文章出嚟就係呢個我養子嚟嘅咋，甚至我冇話我養子嚟嘅咋，即係我戲稱佢係養子啫，就冇話他只是我的養子，你哋睇清楚，他不是其他，只是養子又唔係咁，即係一個戲稱啫。我以前都戲稱佢賤內㗎。所以咪話一個用聲音可以會清楚呢個文字裏邊。因為點解？其實你有時你寫啲嘢，你出 post，你都係想有個娛樂性，有人睇。其實你要半搞笑啊，半黑色幽默啊咁樣。即係你解釋個笑話嘅時候咧，你劏開個青蛙咧，個青蛙就死咗㗎啦。咁又唔好笑。唔 suppose 你要解釋㗎，其實你由你點樣演繹都得㗎。有啲人演繹話，我覺得佢只係當佢係我個仔，OK 你咪咁樣演繹咯。或者有啲人覺得我係講笑嘅，你咪咁樣演繹咯。有啲人覺得我係 short 咗嘅，咁你咪咁樣演繹咯。其實唔重要㗎，因為佢哋亦都唔係真係認識我啊。even 我自己亦都唔係話真係咁認識自己，當然我會比你哋更加認識我自己啦。但係我都唔係咁認識。其實你點樣去演繹我呢個人係唔重要嘅，當係一個角色得㗎啦。但係我又會睇一樣嘢咧，就係話文章嚟，正就係因為我唔認識你啊嘛。你喺文章裏邊你講就係話阿劉永康都問你出邊嘅感情生活啊，或者裏邊嘅你而家出邊係有男朋友嘅。其實我不嬲點講啊？其實佢成日都即係呢個係好一匹布咁長嘅，就係其實佢喺出面嘅時候咧，佢都成日想我揾第啲男朋友嘅。好理由就係等佢飛你嘅時候冇做到自己咁撲街咁啊！唔係佢點會飛我咧？我咁好，冇可能飛我。佢係咁死纏爛打唔肯，係我飛佢啫嘛。咁點可以一個男人就話你揾多個男人？好多人都係咁噶啦，即係佢有呢個咁嘅喜好啫嘛。突然間答唔到你呢個問題，接唔到。唔係好多人都係咁㗎，即係有啲人係會。即係 MMF 唔會係嘛？唔係 MMF 係嘛？唔係 MMF，純粹佢覺得啊，你可以話佢覺得我太過個人太過個圈子太窄，識多啲人咁啊？唔係，佢覺得想我識下其他男人啊，就會知佢幾好咁樣咯。佢嗰個講法係咁咯，但其實佢嗰個感情觀係佢好想我識下其他男性。作為一啲情侶嘅關係咁樣咯，但係我唔肯咯喺出面，因為個問題我唔需要啊嘛，我點解要識得個？其實我好鬼保守嘅喎，之前即係我唔中意亂咁識人，我都冇朋友嗱，冇男性朋友㗎，全部男性，即係除咗你，譬如你咁嘅工作上，即係唔係工作上嘅，即係我哋呢啲咁樣好正經嘅傾談，咁唔會再私底下有啲好 close，即係姊妹，哇一個月要見幾次嘅男性朋友冇㗎，唔會㗎。咁你點？咁唔想我點解唔想識人？我唔中意，其實我唔係咁中意㗎感情搞咁多嘢，因為我覺得好嘥時間。嘥時間。咁但係而家就係咪因為你時間多，你就會有咗另一個男性嘅朋友？淨係冇嘅，其實係講笑嘅啫。唔係講笑，而係咁我係可能需要感情上有人陪伴㗎嘛。咁我想要有一個男朋友喺我身邊㗎嘛。咁以前喺出面佢係咁叫我揾咩即係都有啦。雖然嗰個唔係咁好啦，即係佢啦。咁但係都已經有，我唔會想揾，同埋我唔係嗰啲好中意亂咁同人哋建立一啲關係嘅人，即係唔係咩蝦條嗰啲啊？係因為咧，我個人就係唔鬼中意淨係 focus 喺咩蝦唔蝦條嗰啲位，我係中意同人哋建立感情咧。而建立感情其實好漫長同埋好攰㗎，同埋要擺好多心力同埋好認真去耕耘出嚟。其實唔係攰嘅，你 enjoy 嘅時候就。咁你唔係但係某程度上都係攰咯，即係我 enjoy 去爬龍舟，咁爬龍舟都要消耗你嘅體力㗎嘛，係咪？咁我一樣咯，我都 enjoy，但係都某程度上係會花你嘅時間同埋攰啊，所以我係唔中意嗰啲周圍喺度識男仔啊嗰啲，我係唔係中意㗎？除非有呢個需要咯，係咪？咁所以當時佢喺出面，佢係咁叫我識第二啲人啊，即係佢唔係話想飛咗我，係想我同事啊。即係你知道我好啦，你識完之後你都會翻嚟揾我咁樣。類似啦，或者可能覺得即係佢嘅解釋啦嚇。佢解釋啦，或者佢自己癖好 whatever 咧，即係其實唔使深究佢點解咁諗，總之佢係咁諗。亦都唔係講啲咩，即係你要深究一個人嘅喜好，我唔好話癖好好似搞到真係好癖咁樣啫，都真係幾癖，但係唔好似 judge 咗佢啊，即係唔好 judge 咯。一個喜好好多原因㗎，
可能由原生家庭可能有關咧。我其實冇中過，係啦，或者者可能心理童年啊，或者心理啊，或者睇得多啲書啊，影響咗咧。咁有啲女仔夠中意睇 BL 啦，點解啫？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好多唔同原因。咁你而家有冇入你自己嘅相啊？淨係入寫真俾阿我自己有，但係我啱啱講緊咩？點解講緊呢個咩？即係你個而家出邊嘅男朋友，譬如我其實係，我就話其實佢之前就我要講翻就係佢係好想我做呢件事咯，而唔係我去違背佢咯。但係 even 我違背佢，我都係冇錯咯。因為感情呢啲嘢冇對錯，咁我哋關係上，你未結婚啊嘛，就算最老土，even 結咗婚你都可以離婚啦。even 我同佢一齊 one on one，佢都會出軌啦，即係咁講。我唔係話要報復啊，其實唔需要報復㗎。其實感情嘅嘢係好難話有對錯，我覺得啲對錯觀你多咗喺度，就係你太過 expect 一啲嘢要一成不變。係咪 ？even 我自己同我5年前嘅自己相處，我都可能頂唔順我自己5年前嘅自己。何況一段關係，兩個人一路走落去，你會完全冇任何咩？其實我希望會咯。其實我覺得我係可以去做到呢樣嘢，但係我唔會 expect 其他人會去做到。即係所以你話阿劉生喺出面佢對我唔好，或者好，或者唔好比較多，我唔會去斟酌呢樣嘢。我唔覺得係要對錯咯，所以我唔會講，我唔會喺度講話喂。我出去有其他仔啊，或者咩玩 app 啊咩，全因為他對我差，唔係，不是咯，冇可能咯，唔係因為咁咯，而係因為佢 even 對我好，我都可以咁咯，我冇做錯咯，但係咁佢係對我唔係咁好嘅，但係 even 佢對我好，我都會咯，即係都可能會咯。咁啊，今集嘅內容實在太精彩，我同 Amelia 仲有好多未講完嘅，下一集同 Amelia 繼續。